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好講唔講。哇！我哋今次呢個節目勁啊！咩啊？咩名啊？我哋每次都有有名噶，今次係墳墓前。墳墓前，咦？feel 唔 feel 到我個氣係有少少墳墓前咁樣。唔好講住，介紹下我哋自己先。係喎，我係蘇蘇，我係 Helen。Hello，墳墓前，你成日去墳墓嘅咩？咁每一年我哋中國人點都要去下噶嘛。哦，你對墳墓有啲咩諗法啊？哇，咁要去翻呢個公元前遠古，我細個嘅時候啦。咁啊，我話說咧，我媽咪咧就我阿公咧就好早就過身噶啦。喺我未出世嘅時候，我其實未見過我阿公真人嘅。咁啊，細個我嘅印象中咧就係要去拜山嘅，就係呢個粉嶺和合石最高個山頭嘅第二條電燈，嗰啲真係發射電嗰種嘅電燈發射，咁啊要去嗰度。咁咧，如果唔係喺正嗰啲正日咧去咧，咁係可以搭車一半嘅，係啦一半嘅。咁我就記得年年都係咁樣去啦。咁有時同埋舅父啊、舅母啊、啲表妹啊咁樣，咁咧相安無事嘅，直至有一年。咁我媽媽就當時就得我同嗰時我就開始11、12歲啦，應該係。咁啊，喂，拜山啊！咁啊，喂，你有冇聽過人拜山係下晝先拜嘅？多數上晝拜。唔係咯。咁我原始咧，我咧就係嗰啲反叛期嘅青春反叛期啊，即係夜晚唔願瞓，日頭唔願起嗰啲。咁我媽就3催4就，喂，拜山啊！邊有人拜山啊？下晝都未去啊嘛。終於咧就唔知去到成一點鐘啊，我記得。咁啊要去呢個山，咁啊已經搭的士去咗一半噶啦。咁啊上到去嘅時候咧，哇，伸手不見五指。大霧 ，yes 啊，哇！跟住咧，咁我外公嗰個墳頭咧係棗紅色嘅，咁其實已經好易認噶啦。咁咧你上到係一格一格一格山咁樣上到去啦，咁咧去到有一個位置，我哋每一年都係會數住噶啦。咁就總之係第3行第5個位，總之要去到嗰一格就會知噶啦。但係嗰年咧搵唔到，因為太大霧。係啦，因為伸手不見五指，咁咧跟住咧又，哇！你知啲霧水咧，我同我媽媽咧兩個係成身濕晒嘅，因為俾啲霧水打到咧係全身濕晒。咁啊，你知又要燒香燭嗰啲嘢啦，咁啊最尾咧搵唔到，咁點啊？跟住我媽就勁鬧我啦，你啊曳啊！瞓到黃絲拍眼啦，唔起身啦，阿公唔俾我哋拜啦，哇！嚇到我咧個背脊嗰度，即刻成個人都好驚啦。咁從此之後咧，我就對墳墓呢個地方咧就帶有一個好驚恐嘅印象啦。咁最尾我媽媽咧係當天拜。OK， 係啦，因為帶咗好多祭品啊，啲係啦，唔可以攞翻落山噶嘛。係啦，同埋其實都有啲都濕咗噶啦，因為同埋用火柴咧，咁樣總之搞咗好耐。咁咧，我好記得落到山嘅時候咧，已經係下晝5點噶啦，真係天黑。係啦，仲冇車搭嘛，因為我哋上去嘅時候搭的士一半啊嘛，落嚟嘅時候全程好似行山咁。係嘛，真係咁夜真係冇人噶啦，個山頭應該。咁但係咧，我亦都要講翻。到下一年咧，我哋再去嘅時候係相安無事，個墳頭係喺度嘅，係你哋搵唔到嘅，係，但係冇深究點解啦，冇深究。我大個就會諗鬼阿慢咯，咪正式。阿公係嬲啊，係咪咧？嬲啊，係啊，我信嘅，所以到下一年咧，我唔再咁瞓到下晝啦，朝頭早8點鐘就即刻衝起身啦，都學到教訓嘅，係啦。我自己咧對墳墓咧都係主要都係工作關係嘅，係喎，係啊，聽聞咁呢個上一次都係啊。不過咧，我想講呢樣嘢之前咧，點解我會用呢個墳墓前咧去做一個主題咧？因為咧，我最近喺網上咧搵到一個古仔啊，一個西班牙嘅古仔，有趣喎。係啊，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西班牙嘅女士咧喺一個互聯網度咧寫咗個古仔啊。咁就話咧佢咧有一次咧去
墳場啊，即係西班牙嘅墳場咧，佢都係掃墓啦，我諗相信佢都。咁咧喺嗰個墳地嗰度咧，見到個男仔啊，後生仔，唔係喎，哦7、8歲嘅啫喎。哇咁細個，係啊，咁咧就見到佢咧喺嗰度做功課，吓喺個墳墓前做功課喎。咁俾着我哋都會啦，係咪啊？我哋啲白白地噶嘛，咁我如果俾着我見到我都會走埋。細路，點解你會喺度？我睇下佢搞乜鬼係咪人定係鬼先？啊，咁啊，原來咧佢就關心下啦。咁啊，原來咧傾偈咧，原來咧嗰個男仔啊，媽媽咧最近係病死咗。哦，係啦，咁佢咧就好急病添啊！突然間咧就個胃病嗰個惡化咧就過咗身。咁啊，其他屋企人咧就喊到呼天搶地啦，因為冇咗個女或者冇咗個親人啊嘛。但係反而呢個小朋友咧就冇喎，好平靜喎。但係咧每一日咧，佢放學咧都走去佢媽媽個墳前嗰度咧，好用心讀書寫字。哇，係啊，同埋咧佢咧最後咧佢有個成績表啊嘛，係就帶埋去俾佢媽媽見。哇，原來咧第一佢梗係好關好愛錫佢媽媽啦，好掛住佢媽媽啦。另外咧就係俾媽媽知道，我咧好用心讀書啊。雖然你唔喺度，但係咧我都好用心讀書噶。我睇完呢個古仔之後咧，我發覺其實咧可能我哋中國人啊對呢個墳地咧都係比較陰森嗰個。頭先你嗰啲咧，戴有一啲眼鏡，有色眼鏡。係啦，好驚。其實可能外國人咧真係冇呢啲嘢嘅。係可以小朋友咧隨便就可以去個墓地啦。香港應該都冇乜機會啊，難啲咯。但係我覺得應該可以打破下呢個感覺咧，就係其實嗰個墳地都係掛念一個我哋以前好錫好錫嘅屋企人。咁同埋首先要個地方都要夠啦，係咯。咁啊係嘅，香港地即係，即係好似我哋如果擺啲骨灰龕嗰啲，好似而家我阿公已經係起咗骨，係擺咗骨灰龕啊，唔使再去呢個和合石上邊啦。咁佢真係得一格，同埋如果你每年真係人即係講緊清明啊，你要拜山嘅時候，其實又唔可以燒香啊，咁其實都係。即係冇咁嘅機會，同埋左右隔籬咁近，你想同阿公講下嘢都好似唔係幾好意思咁樣噶嘛。咁啊係，咁啊嗰個設計係唔同嘅。係啊，人哋可能會雕啲好靚嘅花紋啊，啲圖案啊，唔係即係地方土地問題啦，又係地方大咧，咁啊可能個感覺又好啲嘅。係，咁我都去過，譬如英國啦，咁我自己契爺，咁喺英國嘅墳場就喺呢個 Columbia， 就大概北嘅地方啦，咁真係好大，其實都係一個小嘅 town， 一個小鎮裏面，哇！佢哋嘅墳場咧係好似我哋嘅維多利亞公園咁嘅咋，咁大啊，好大。And then 咧，佢哋嘅墳墓唔係好似我哋一磚立碑咁樣嘅，係好擺喺個地下，咁就一個階磚咁樣，咁一個階磚有大有細啦，所以我相信係價錢唔同啦，咁同埋即係顯赫啦，我覺得即係越大越靚嗰種啦，或者同埋佢哋都係有分土葬啊，同埋係即係骨灰啊咁樣樣，咁啊。好靚咁樣啊，可能寫啲金字啊，咁唔係最主要係冇相嘅，冇相嘅，係啦。咁成件事咧就好似平靜好多啦。咁我都嗰陣我去就15歲啦，分別15歲、21歲都去過。咁每一次去，你係覺得好恬靜啊，個人好平靜，同埋係真係冇嗰種恐怖咁。咁自此之後咧，我就對即係你頭先所講，其實我哋。香港地就算即係唔好講土地先啦，可能喺個佈置上邊啊，都有一啲嘢可以係去改進下啦。不過呢個咧又可能係受住呢個墳場嘅規例啊。因為每一個墳場咧，佢哋都有自己嘅規例嘅。可能以前咧，會係可以整個大十字架有個天使仔做一個。裝飾啊咁，但係而家咧好多墳地咧係唔俾嘅，因為限住你嗰個
碑咧係長闊高啊，係幾喺厚身啊。哦，咁我見我婆婆喺將軍澳啦，咁佢後面嗰啲可能基督教信即係天主教嗰啲，佢哋就擺晒喺梳化啊，整到好似一個啲微型嘅屋咁樣嘅喎，係以前咪得咯，以前就得咯，但係而家唔得啦，甚至乎咧，如果你話嗰啲骨灰位啊。而家咧係連你想擺嘢落去陪葬咧都禁止噶啦，因為曾經咧試過係俾人盜墓啊，係啊，見你哇名人個屋企人咁啊，哼爛佢諗住裏面有好嘢啊，吓咁所以咧而家咧好多墳場咧都禁止咗唔俾你擺嘢入去噶啦，咁所以有好有唔好啦，好嘅就係即係大家都平平靜靜啊，唔會有呢啲咁嘅事再發生咯。但係唔好嘅咧，就係可能你頭先講咯，即係個個就一式一樣咯，就冇乜特別嘢可以。以前咧，我記得咧都有一啲，譬如叫墓誌銘，你有冇聽過啊？冇喎。吓墓誌銘咧係，即係外國人就比較多啲，就係佢會寫幾句咧，嗰個先人咧佢嘅生平，未必係生平嘅，可能佢自己覺得。不枉此生或者可能啲金句係啦，或者可能寫幾隻字啊，因為佢係詩人嚟嘅，作對詩咁啊，刻個碑度，係啦，而家咧可能就因為個地方細啦，擺咗相、擺咗名、擺咗生忌死忌都已經冇位啦，咁啊變咗咧就好少咯。但係我都曾經試過幫啲即係家人咧都做啊，就做。不過就即係細細隻咯，係啦咁啊，即係當係嗰個先人嘅特別嘅代表咯，有幾個字，各色其色咯。係。不過我自己個信念就係雖然即係譬如我嘅契爺啊、我公公啊、我婆婆啊啲過晒身，我反而就唔係話好注重要去掃墓啊呢啲，即係我會覺得係傳統嘅觀念，我就已經打破咗啫。因為我覺得佢哋永遠都係活喺我心裏面。其實係嘅，隨時隨地我都會，即係我有時都會講嘅，哇幾好飲喎，咁啊可能又諗起我婆婆生前佢中意食嘅嘢啊，或者我雖然我未見我阿公啊，咁我都會聽我聽我阿媽咪去講啊，咁其實都佢哋永遠都係活喺我哋嘅生活之中咯。係，所以點解而家好多咧都撒灰咯，都唔留啦，撒咗佢。你記住佢嘅，一定係會記到嘅，唔使一定要去清明掃墓嗰時先記到嘅。係啊，同埋真係好辛苦噶嘛。就算而家我阿公擺咗喺慈雲山，佢都要行200級樓梯噶。你唔好喺啲正日添，你正日嗰前後星期六仲要封晒咁，係啊，封晒幾條蛇餅。係啊，你一定要用腳行上去啊。不過呢個亦都咁講咯，都係先人都係要我哋做一啲即係。恭敬佢嘅嘢嚟啫嘛，係最辛苦下嘅後人。我記得我細個咧，我哋屋企咧就去玄學院度拜山嘅。咁咧玄學院我唔知有冇去過咧，佢有個亭嘅。我以前咧好大棚人㗎，咁咧就一個撚幾個啦，係咪結咗婚啊嘛？咁咧我呢啲做細嘅咧，最開心就去拜山，因為點解？有得食啊！係啊，好多嘢食嘅，因為個個都攞啲嘢食上去。拜啊嘛，因為玄學院我哋唔係淨係拜一個先人噶，基本上我公阿婆啦，阿姨媽啦，係啦，好多嗰啲我都喺晒上面嘅，咁啊變咗咧一塔幾個咁啊，好多家族嗰啲人都喺晒嗰個位置咧，咁啊你帶一包佢帶一包咧，咁啊嗰度野餐度食啊，係啊，咁啊另一個角度咯，咁啊真係一個屋企人先人就係想我哋維繫成個家族。就係喺嗰啲即係咩拜山先講嗰啲，就喺呢啲咁樣出嚟嘅咯。係啊，不過所以而家咧，反而咧就啲老人家咧過咗身之後咧，就真係少咗呢啲，係啊，失族係啊，我就都好多年冇即係咁大排人去玄學院度拜山，都係。可能1-2個人啊，遲啲可能手機就已經搞掂埋，唔使啦，而家手機都有啦。而家政府有一個無盡思念網噶，就係用手機嚟拜山。我都睇過一套戲咧，係喺日本嗰啲咧，咁樣整個投射出嚟，咁個先人就喺你前邊咁樣，跟住你就喺度祈禱。其實好快就係噶啦，好快係噶啦，拍張卡或者撳個密碼咁就顯示嗰個樣嗰個。
悲樣咁啊，嗯你就喺度拜，可能大家都喺個禮堂仔嗰度啫。好，我哋拭目以待。咁我哋今集咧呢個時間就去到差唔多啦。咁啊，素素你有啲咩補充下咧？大家咧記得幫我哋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記得訂閱啦，拜拜。拜拜。